然之後老闆，hello 大家好，而家呢度我教你哋係點樣做 consolidated 啊，即係話你哋而家已經1月1號已經開始行咗 e-invoice 係咪？咁你哋好似平時咁樣開翻普通嘅單，打個比喻啊，我喺度 cash sales 我都係有開單嘅，呢啲全部咧我都係未撳實 e-invoice 嘅，即係話你嘅客仔佢冇同你要求講我 e-invoice，咁你全部嗰啲 e-invoice 嘅 status 嘅後面呢邊一定係 show 住 pending 嘅，係啱嘅，即係代表你呢張單係普通嘅單，仲未做性嘅即係單張嘅 invoice 仲未嘅。如果你嘅客仔冇要求過我 E，咁好，咁你集齊晒可能到月尾31號，咁當今日已經係2月1號或者2月7號啦，呢7日之間，2月1號到至2月7號，每一個月嘅月頭第一個星期，咁我哋就可以做 consolidated 啦，組合電子發票。咁做咧，打個比喻嚟講啊，我呢度開咗有 pending 緊嘅有4張，你睇下5月嘅，雖然係同一日啦，OK，你當呢度係有100張你哋嘅 cash sales 單，OK，然之後或者係銷售一次嘅單都得。之後我哋就可以撳呢個 e-invoice，再撳 consolidated e-invoice，再撳 consolidated sales， 係 consolidated sales。咁撳咗呢個 consolidated sales 咗之後，呢個 window 佢就會走出嚟，佢係講咩咧？佢係講有一啲行業佢係可以做 consolidated 嘅，有五金啦，有 automotive 啦，有 aviation 啦，有 goods and jewelry 同埋呢啲嘅。咁佢而家目前係有七個行業，所以你呢個可以每一個月會見到佢嘅冇相干，你做一個溫習嘅啫。再睇翻睇佢有冇增加新嘅，冇嘅話你可以撳 next， 撳咗 next 咗之後，你再撳上面嘅 home new， 因為佢會出現呢個 consolidated sales e-invoice 嘅，咁你撳一個 new， 撳咗呢個 new 咗之後，佢就會出現呢個 generate consolidated e-invoice， 咁你第一項係出現 document date 呢個咧其實係2月1號到至2月7號之間嘅，可能1號冇做工，你哋可能係2號嘅嚟講啦，咁佢呢度一定出現2月2號2026年嘅 document date，係根據你嘅電腦嘅日期嚟行。咁 transaction from 嘅話咧，佢一定係上一個月，即係1月1號到至1月31號嘅單。sales invoice、sales CN 同埋 sales DN 呢4樣係可以做 console 嘅。如果你哋冇 touch 到嗰7個行業嘅話啦，OK， 然之後佢會出現呢個 company MSIC code。company MSIC code 嘅話咧，佢係我哋幫你哋做 company profile 嗰時，佢會找到出嚟噶啦。咁當然你可以自由揀嘅呢度，如果你有2個或者3個以上嘅話，呢度可以揀嘅。之後你就可以咁 generate， 咁我呢邊嘅話係得有 cash sales、sales invoice 或者 sales CN 同埋 sales DM 冇嘅話，我可以撳 generate， 佢就會開一個 record 喺上邊，你睇 document 嘅2月2號佢喺最上邊，然之後你 double click 落去 ，OK， date from 1月1號到至1月31號 ，OK， document date 即係嗰日。你要做 consolidated 嘅日期，之後就係 consolidated 嘅名嘅話咧，佢一定係呢個名嚟嘅，啱佢嘅，佢係呢個 number 嚟嘅。OK， 然之後你喺呢度，可能呢度全部都係空嘅係咪？或者冇空嘅説話啦，你可以對住佢灰色嘅地方 document date 或者係 document date 都得 ，right click 撳呢個 count， 呢個 count 係做咩？係俾你嚟睇你集合你組合嘅全部 cash sales 單或者係 sales invoice 單有冇超過150啦，150。如果冇超過嘅話，你可以睇同一個 consolidated 嘅 record 入邊同一張啊，同一張 consolidated sales invoice 入邊可以攞150嘅。
然之後呢度我目前只係有4張，你就可以揾到4張。OK， 揾到4張，你就可以撳 submit 上邊嘅號碼，撳 submit invoice 一樣嘅啦。你撳咗之後，佢有一個 pop-up message 出嚟，問你係咪 confirm 要 submit 呢個 consolidated 上去。如果你撳咗 confirm，佢呢度 invoice 會變係 valid。之後你哋再 preview consolidated 嘅話咧，佢係出現咁樣嘅 format。呢個 format 你哋唔需要 send 俾任何你哋嘅之前嘅客仔，唔需要。你哋 keep 住你哋自己睇嘅啫，你哋自己 system 嘅人睇嘅啫，係俾你知道邊一啲做咗 consolidated。如果你唔可以通過呢度睇，你亦都可以翻嚟呢度 cash sales， 即係 cash sales 呢度拼啲嘅係咪？我呢度都有一個 consolidated invoice status 嘅。如果你冇嘅話，你可以對住呢個 name 或者係 cash sales number 都得。撳 right click， 再撳 column chooser， 再揾 consolidated invoice status， 然之後你拉佢專門冇放喺任何嘅 column 嘅中間位，佢有箭頭上下嘅一條線，你再放開，佢就會走出嚟噶啦。咁而家呢個我係已經做咗 consolidated 去嘅，咁佢呢度即係你唔使撳落去都得。invoice 呢邊咧，佢會出現你嘅 consolidated invoice 嘅document number 啦，即係佢嘅號碼同埋佢嘅 status 會變係 valid。如果佢係做 consolidated， 如果冇做 consolidated 嘅，佢係前邊單張嘅話咧，佢係前邊 status 出現 valid 嘅。你可以通過呢度嚟睇都得，或者你喺呢度睇亦都得。OK， 佢唔一定嘅，呢個係做consolidated sales invoice 係喺一個年區入邊，你睇個 count 咗之後，即係呢個 count 開咗之後，你睇佢有冇超過150。如果有嘅話咧，你可以 highlight 幾個，咁呢個 delete， 但係呢個 delete 咧，sorry， 唔係呢個方法，係呢一個。OK， 佢有兩個方法啦，如果佢有超過150嘅話咧，就呢度你可以 highlight 幾個咁呢個 delete， 因為政府嗰邊佢有 set 到 consolidated sales invoice 唔會超過25 MB 嘅，呢個係上個月嘅最新嘅列區啦，係佢嗰個 size 唔會超過25個 MB， 所以唔係 MB，KB 25個 KB， 所以如果你呢個 record 即係001嘅呢個 consolidated 嘅 number 有超過150嘅話咧，你可能就要一個 date to 你再修改，你可以修改去1月10號，1月1號到至1月10號，或者1月1號到至1月15號，係睇你嗰邊有幾多單，你可以分開嘅，唔一定全部一隻齊晒係同一個 number 嘅，佢可以2602 CSL consolidated 001 002 003 004嘅，你都可以幫佢分開你嘅 date from 同埋 date to， 你可以睇你嘅 case 嗰度總共有幾多張單，如果有直接有500張單嘅話，你都可以分開嘅，可能1月1號到至15，或者15號到31號都得，佢會變去2張啦，都得嘅，都可以嘅，你哋可以試下咁樣做啦。